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好让我一生能学你的样式，使我能成为你所喜悦的儿女，使我的生命能够彰显你荣耀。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好让我一生能学你的样式，使我能成为你所喜悦的儿女，使我的生命能够彰顯你榮耀。神，我哋感謝讚美你，多謝你就喺我哋嘅生命中。主啊，我哋感謝讚美你，讓我哋咧認識你，我哋可以被稱為你嘅兒女。弟兄姊妹，我哋為到我哋今日，我哋有呢個咧神兒女嘅身份，我哋大大嘅感謝我哋嘅神。我哋感謝我哋嘅神咧，佢就係拖帶我哋嘅神。我哋嘅神咧就係教導我哋咧，佢點樣有智慧嘅神。主，我哋感謝讚美你。爸爸，我感謝你，讚美你。你有恩典，有憐憫，有豐盛。爸爸，我感謝你，俾我不要偏離，我要去聽，我哋去跟。爸爸，我跟，多謝你，我一生喺你殿中，我一生喺你嘅生命，你喺我嘅生命當中保守我一切。爸爸，我感謝你。係啊，主，我哋感謝你，讚美你，多謝你，多謝你係我哋嘅父，你讓我哋知道我哋係屬你，係你嘅兒女，你係一切嘅智慧嘅開端。主啊，你俾我哋有敬畏你嘅心啊！係啊，當我哋你有敬畏你嘅心，你就將智慧、將聰明賜俾我哋。神啊，我哋感恩，我哋多謝你，你永遠都係愛我哋嘅阿爸天父。神，我讚美你。天父，我多謝讚美你，因為你俾我哋有你嘅話語成為我引導，俾我哋去知道，我哋去需要去敬畏你。主，多謝讚美你，祈禱奉耶穌嘅名，阿門。好清楚。喺聖經裏邊咧，我哋見到呢段聖經當中咧，呢一個嘅羅波安啊，羅波安咧其實咧係出現咗一個問題，第15節咧佢講咧，王不肯依從百姓，這事乃是出於耶和華。其實點解呢一個嘅王唔肯遵從百姓嘅咧？第13節咧更加咧，羅波安用嚴厲嘅話回覆啲百姓，不用老年人所出嘅主意。咁其實原來咧啲事咧，聖經話咧呢個事咧係出於耶和華，為要應驗耶和華藉示羅人亞希亞對尼伯兒子耶羅波安所講嘅話。點解有呢個羅波安做一個錯誤嘅決定呢？原來其實都係同佢嘅家族咒詛有關。因為佢嘅父親去拜偶像。聖經呢個神已經藉着先知預言會有呢啲事情發生。所以今日嚟講咧，我哋都唔好輕看家族咒詛。我哋今日都好需要咧喺神嘅面前咧，去為我哋自己嘅家族啦，為到我哋自己啊，去嘅先祖去拜偶像，去得罪神啦，去求神去赦免我哋。今日咧，我哋都去思想啦，我哋真係我哋每一個人咧喺神嘅面前嘅安靜啦。如果耶羅波安咧真係佢知道佢嘅爸爸去拜偶像，佢真係去悔改去認罪嘅時候咧，佢唔會失去皇位，佢唔會做一個錯誤嘅決定。
喺今日本身嚟講，我哋以前未信主之前，我哋有冇拜偶像呢？或者我哋嘅家族，我哋有冇拜偶像呢？我哋求主去赦免我哋。喺神嘅自己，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喺神嘅面前咧，自己首先係安靜啦，為到自己，為到家族嘅罪咧，去檢視，去原來拜偶像係使神傷痛，使神憤怒，原來係會帶嚟咒詛，原來神係會追討我哋嘅罪，甚至追討整個家族嘅罪，自父及子，直到3、4代。我需要喺神嘅面前去思想，我哋有拜過啲咩偶像？我哋家族拜過啲咩偶像？做過一啲乜嘢得罪神嘅事情？以前我哋喺神嘅面前，一一呈現喺神嘅面前，去為自己、為我哋祖先去認罪。真係天父，求你赦免我哋，赦免我哋同我哋嘅家族，我哋嘅祖先，都係大大得罪你。喺傳統中國人嘅信仰嘅當中，都將創天造地嘅神係摒諸門外，自己做好多嘅偶像去敬拜，甚至無論石頭、樹木、木頭都拜一餐，做門神、土地神，好多甚至係一啲民間傳說嘅一啲嘅偶像，呢啲人物將佢神化。我哋為咗求財、求自己嘅利益，為咗求子孫、求幸福，我哋去建造廟宇，我哋去裝香，我哋求籤，我哋問米，我哋問卜，我哋好想去尋求靈界嘅幫助，去得到利益。甚至我哋去做一啲得罪人、得罪神嘅事情，我哋甚至有啲去獻子殺人，唔單止去獻動物為祭，甚至用人嘅生命去獻祭。主啊，求你去
赦免我哋嘅思想去迷，我哋蒙蔽，我哋冇真正敬畏一位創天造地嘅神，我哋所有嘅嘢都係為自己嘅利益，我哋貪婪，我哋恐懼，我哋恐怕我哋失去，我哋恐怕我哋得唔到，以致做咗好多大大得罪你嘅事情。主啊，求你至親自你赦免，唔單止我哋祖先，我哋自己，我自己每一個人喺未信主之前，都做咗好多得罪你嘅事情。同樣我哋都走去入廟，去拜呢個神，拜嗰個神，拜偶像，求籤問卜，睇風水，帶好多一啲飾物，覺得呢啲係俾自己有祝福有幸運，因為原來呢啲其實都係大大得罪你。所以今日呢，我哋喺度呢，為到我哋自己同埋我哋祖先去大大得罪你，去求你去赦免我哋嘅罪，求你赦免我哋自己同埋我哋先祖嘅罪。我哋都冇一個敬畏你嘅心，我哋都係好想以自己為神，去控制啲偶像，想偶像去俾呢啲嘢，俾呢啲嘢我哋，俾呢啲嘢我哋。要求你去赦免，原來呢一切去帶嚟你自己嘅憤怒。你嘅厭惡，你厭惡我哋，亦都厭惡我哋嘅整個嘅家族，因為我哋整個家族都係不潔，整個家族都係可厭惡。今日我哋喺神嘅面前，喺你嘅面前，我哋為到我哋自己同埋我哋嘅先祖，我哋所做嘅得罪你嘅事情，因佢嘅心去污穢，去偏離你，去拜偶像，拜人手所做嘅，去大大去侮辱你。讓今日我哋每一個人喺神嘅面前去悔罪，求你開恩，求你去赦免，求你赦免我哋所作嘅，我哋每一個人都大大得罪你。主，我多麼需要你恩典，因為我知道我罪其中。主，我多麼需要你憐憫，因為我知道我多軟弱。主，我多麼需要你恩典，因為我知道我罪其中。主，我多麼需要你憐憫，因為我知道我多軟弱。主啊，赦免我，赦免我，被這黑眼眼魔饒恕我。求你開恩。
這個罪人。主啊，求你赦免我哋呢個罪人，赦免我哋被黑暗嘅淹沒，被世界嘅迷惑，我哋得罪你。主啊，我哋多謝讚美你，因為我哋知道喺你裏邊有赦免之恩，我哋能夠可以支取你寶血嘅能力，我哋就能夠得着完全嘅潔淨。所以奉耶穌名宣告，你嘅寶血，你要進到我哋嘅家族嘅當中，你嘅寶血要破除我哋一切家族嘅咒詛，一切咧從拜偶像而嚟嘅，特別咧係拜偶像嘅，即係做一啲嘅虛無嘅偶像嘅，一切嘅拜假神啊，一切嘅一啲嘅真係求神問卜嘅，一切睇風水嘅行邪術嘅，我奉耶穌嗰個名咧，求耶穌嗰個寶血去進入我哋嘅家族當中，進入你家族當中，去潔淨、洗淨我哋一切嘅罪。我奉耶穌名宣告，耶穌十字架嘅寶血、十字架能力，耶穌嘅寶血係大有能力嘅。現在就進到我哋家族嘅每一個人嘅歷史裏邊，洗淨我哋一切嘅罪。我奉耶穌名宣告，我哋家族、我哋嘅罪已經得潔淨，因為你嘅大能，你係大有能嘅力嘅。主啊，我多謝讚美你，祈禱奉耶穌基督名。咁喺聖經當中咧，亦都講到咧，我哋需要咧去尊榮神啊！我哋需要尊榮神啊！我哋咧真係好多時咧，我哋咧去真係因着自我嘅緣故，好想得到自己利益嘅緣故，走去拜偶像。所以我哋今日咧去需要去尊榮神。咁樣我哋嚟嘅喺神嘅面前咧，係真係去求主去真係幫助我哋，能夠可以真正去尊榮神啊！係啊，弟兄姊妹，我哋咧已經知道我哋咧裏邊係有蒙蔽啦，我哋咧有懼怕，我哋有時點解我哋會拜偶像，就係我哋心中咧有懼怕，同埋我哋咧會欠缺咗，我哋當我拜偶像嘅時候咧，我哋有蒙蔽啊，我哋冇咗一份嘅洞察力。弟兄姊妹咧，我想邀請大家咧可以喺你嘅座位裏邊起立咧。頭先我哋認咗我哋嘅罪，我哋咧而家咧就去到神嘅面前，我哋求神咧俾我哋咧。好似昔日恢復翻咧，所羅門王向神求嗰份咧智慧，嗰份洞察力，嗰份敬畏神嘅心，佢唔係去求邊個，佢哋就去到神嘅面前去求。弟兄姊妹，我哋求咧神咧，我哋開口啊，我哋開口咧，我哋咧去呼求神，要俾我哋咧賜俾我哋一個咧智慧嘅靈，讓我哋裏邊心中唔需要懼怕，唔需要怕人點樣睇。唔需要咧驚人嘅說話，我哋更加之唔需要去貪權，好似羅波安嘅一樣，佢好想喺人面前顯示佢自己嘅威啊，但係事實上冇咁嘅需要啊，佢反而咧同佢啲百姓咧會決裂。今日我哋嘅基督徒，我哋要點樣呢？神你幫助我哋都有呢份洞察力啊！我哋喺職場、喺家庭、喺服侍嘅上面，我哋有冇呢一份嘅智慧、呢份嘅洞察力？我哋去服侍人嘅時候，喺教會服侍嘅時候，我哋有冇懼怕人呢？應該講嘅嘢，我哋冇去講呢？我哋有冇貪權？覺得哎呀，你用我嘅時候，我咧就好似好好咁樣，好有個位置。定係我哋嘅心覺得神你用我啊，神你用我，因為神就係揀選我哋，神就係要用我哋噶啦。唔係人去用我哋，係神要用我哋。弟兄姊妹，我哋咧進入一個敬拜嘅時候，幫助我哋嘅心啊！我哋嘅心，我哋呼求神，我哋禱告，話俾神知，神啊，我哋要呢份嘅智慧，我哋要呢份智慧咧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幫助我哋更認識神，更加之去敬畏神。我哋唔係懼怕人，我哋咧進入我哋嘅敬拜嚟幫助我哋呼求神啊！當你覺得你自己唔夠嘅時候，我哋冇呢份智慧啊，冇呢份洞察力嘅時候，我哋向神求啊！當你求嘅時候，神就能夠俾啦。我哋得不着，因為我哋唔求啊。羅波安就係冇求。謙卑自己，舉起在至聖所裡。我哋開聲咧去敬拜，我哋去尋求神啦。我哋嚟尋求神啦。我尋求你。心深處呼喊，我活着為要日夜
如果弟兄姊妹你有需要嘅，你嚟到台前啦，嚟到台前話俾神聽，我哋嚟呼求你，我哋嚟尋求你啊！我哋唔夠智慧啊，神你智慧俾我哋，主你俾我哋有信心，你除去我哋一切嘅蒙蔽。喺人際嘅關係嘅裏邊，主你俾我哋懂得咧點樣說和一啲好嘅回應啊，好似老年人嘅一樣，點樣用好話去回應啊？主你俾我哋啊，你俾我哋啦，我哋唔好咧經常用嚴厲嘅話，我哋懂得咧說話柔和謙卑，使怒氣全消。神你幫助我哋啊！主啊，求你自己親自你嘅靈去降臨喺我哋當中。主啊，以致我哋懂得去有智慧去分辨。有陣時咧喺側邊有好多人咧會同我哋講好多嘅說話，但係我哋真係好需要有智慧去分辨。就正如咧羅波安，佢冇智慧去分辨老年人嘅說話同少年人嘅說話，佢都冇自己嘅主見。去真係去分辨究竟係咩正確。主啊，今日求主你真摯咧，除去我哋裏邊一切嘅蒙蔽啊，俾佢哋有一個屬靈嘅智慧同洞見啊，去真係去懂得去聽啊，去懂得去分辨啊，分辨咧有一啲乜嘢係好嘅，乜嘢係唔好嘅。要求主你親自去將一啲嘅謊言啊，一啲嘅真係蒙蔽嘅說話，都完全去離開我哋。主啊，俾我知道咧，真係唯有你自己親自俾我哋智慧去懂得去過濾啊，過濾啊，真係好多時咧人嘅私欲啊，都會傾向咧去真係聽一啲啱自己聽嘅說話。唯有你自己親自咧，俾我哋有智慧去懂得分辨乜嘢係屬靈嘅，乜嘢係好嘅，就求主你自己親自幫助我哋。主啊，求主你親自咧去祝福我哋。今日我哋喺神嘅面前咧去呼求啦，呼求神嘅智慧，因為智慧係從神而嚟嘅。就正如咧所羅門咧喺神嘅面前去求智慧啊，我哋呼求智慧啊，呼求智慧喺神面前去呼求智慧。呼求智慧去臨到我哋，去懂得點樣分辨，點樣行喺神嘅道路當中唔偏離。主啊，我哋多謝讚美你，我哋去呼求，我哋求神去幫助我哋咧，用方言去祈禱，方言祈禱，求主嚟俾我哋有智慧。喺聖經當中咧話咧，如果我哋缺乏智慧嘅時候，可以喺神嘅面前求啊。主啊，我哋知道咧，我哋係缺乏嘅，缺乏智慧去分辨對與錯啊，缺乏去智慧分辨應該聽咩人嘅講嘢缺乏智慧點樣去選擇就求主你俾我哋有屬靈嘅智慧。我哋智慧要臨到我哋，智慧聖靈嘅智慧要臨到我哋。主啊，多謝讚美你，多謝讚美你。你點樣咧將智慧去賜過俾所羅門？你今日都要將智慧去賜俾我哋啊！以致咧我哋能夠辦事有精明啊！主啊，以致我哋有敬畏耶和華嘅心啊！
多謝你，我哋要喺你嘅恩典嘅應許當中支取智慧。所羅門好有智慧，但係佢唔識得尊榮你，佢唔識得教導下一代，所以佢嘅下一代活喺自卑，活喺恐懼當中。羅波安點解會聽咗少年人嘅說話？因為少年人話，你要同百姓講，你嘅小拇指比你嘅父親嘅腰仲要粗，即係話你叻過你嘅父親，你唔使自卑。少年人點解會咁樣回答？因為佢哋亦都喺恐懼當中，佢哋同嗰啲老年人度對比，好想自己突出。百姓亦都喺重壓裏邊，每一個都喺自卑、對比、重壓，冇辦法輕鬆。點樣可以輕鬆些？耶穌話：我嘅軛係容易嘅，我嘅擔子係輕省嘅，因為我心裏柔和謙卑。天父，我哋向你禱告，求你祝福我哋每一個，我哋裏邊柔和謙卑，信靠你，跟隨你，尊榮你，我哋嘅心就唔會跌咗落去忐忑不安、恐懼、憂慮。神啊，我哋如果要貪嘅話，我哋就係要貪同你之間嘅關係更美好。主啊，更靠近你，求你施恩，你幫助我哋捉住你嘅恩典，將呢一種恩典傳遞到我哋嘅下一代。願我哋世世代代都尊榮你，願我哋世世代代都喺你嘅恩典當中得以站立，唔會自卑，唔會比較，唔會爭競，然後我哋就可以領受從你而嚟智慧嘅靈，對人講恩待嘅說話，如同老年人俾羅波安嘅建議一樣。主啊，我哋聽啲入去，首先係需要有柔和謙卑嘅心，求你幫助我哋唔恐懼、唔自卑、唔比較。主，多謝你透過一個朝代嘅更換，你話俾我哋知，人真係好軟弱，我哋嘅先祖真係好軟弱，我哋要再一次向你承認，我哋需要你嘅恩典，我哋需要站立喺你嘅應許當中，需要揾翻我哋嘅位份，謙卑聽從，得着智慧的心。多謝耶穌，奉你嘅名祝福呢度每一個弟兄姊妹，線上面嘅弟兄姊妹，我哋都喺基督裏邊得着你俾我哋嘅應許，不自卑，不恐懼，不比較，不爭競，柔和謙卑，負你所俾我哋嘅軛。多謝耶穌，輕輕鬆鬆，因為你就係使我哋安息嘅主。讚美你，聽我哋禱告，奉主名求，阿們。祝福你旁邊嘅弟兄姊妹，神俾我哋嘅軛係輕鬆嘅，阿們。我哋神禱到呢一度，祝福大家。我哋今日咧係冇